可唔可以介紹下你而家用緊嘅嗰個補習老師啊嘅背景啊、教學經驗方面係點樣嘅咧？因為大女今年都5年班啦，咁變咗個課程上係深咗嘅，咁所以揀補習老師嘅方面咧，我都會揀學位上面，即係譬如學士學位啊嗰啲，即係高少少資歷嘅。佢英文同埋數學嗰個範疇嗰個領域咧，都有5年經驗啊。佢教過嘅學生都有90%裏邊嘅成績咧，譬如考試係真係有明顯嘅進步。咁啊，尋寶係點樣幫你做配對嘅咧？尋寶呢個平台啦，佢會因應翻我大女嘅性格，同埋佢好容易分心。配對之前咧，咁導師都有同我哋有一個配合啦，咁同埋都會考慮到導師嗰個專業嘅資格啦，嗰個教學嘅風格啦。譬如我係想揾英文同數學嘅，咁佢都有翻真係呢個範疇呢個領域嘅 Miss 俾翻我哋，咁我哋就好快就 match 到啦。女女報咗大概幾耐啊？而家係年頭開始嘅，每個星期都有上，咁而家都差唔多1年啦，都睇到佢其實佢進步咗好多，即係覺得佢喺學習上面嗰個熱誠多咗，佢好似冇以前咁緊張啦。對於學習，之前英文嗰方面咧，佢嗰個 comprehension 係比較弱嘅，開頭個底咧頭幾年打得唔好，之前都有一段時間啊都要適應追翻上嚟，於是都同我哋度過咗咯呢段時間。